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集呢，我會煮非常之健康嘅雜菜炒嫩口嘅腐竹㗎。咁呢一排嘅蒜心呢都幾靚，咁我哋就揀翻一紮車嫩㗎啦。因為呢，如果你揀啲老身嘅話呢，就好多渣㗎啦。跟手呢，就揀多包粟米芯，同埋呢就含有豐富胡蘿蔔素嘅甘筍。至於價錢幾多錢呢，就聽下老闆娘點講啦。廿三啦，好。哇！你都幾識炒餸啊，炒埋一齊。食齋啊！喂，加少少雲耳落去啊！誒，冇錯，我俾你講中咗。第一隻係咁。仲有加咩好啊？炒啊！諗住加啲腐竹落去啊？係啊，唔使啊？哇！我有啊，未等㗎？好啦。真係啊！新鮮喎呢一隻。都好靚㗎啦，多謝晒。好啊，唔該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集又係時候煮飯仔啦。嗱，咁我呢度咧就準備咗2條嘅腐竹啦。咁就好簡單咁去幫佢拍斷咗佢嘅。咁如果你想佢完整啲咁樣去分得佢均勻啲，段段都有嘅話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咧原條抌咗落水度浸軟咗啦，先至剪咧，咁佢就會完整度高啲。嗱，但係有時咧，我哋未必下下都放得到入去噶嘛。所以就自己印翻啦，浸軟咗佢嚟先剪咧就齊整啲。但係其實好多人咧都唔理啊，拍斷佢大概一節節咁樣先。嗱，你手拍嘅唔好處咪就係會咁樣去碎碎地咯。嗱，咁你冇辦法㗎，你未必有個個都有咁長嘅烹㗎嘛。咁浸嘅時間咧就大概係15分鐘左右啦。第二樣要準備咧就係呢一啲雲耳啦。嗱，咁呢啲同大家平時用嗰啲乾身嗰啲有乜分別咧？呢一隻咧就係新鮮嘅。嗱，咁我哋首先咧，呢啲就有個特性啦，就係咧，當我哋喺街市度買咗翻嚟嘅時候咧，第一時間翻到屋企啊，你未去用佢嘅話咧，就記得佢包翻起佢，唔好浸水，放翻入雪櫃保鮮先。嗱，呢啲嘢一遇到水去浸，即係譬如我哋浸發嗰啲木耳嘅時候咧，你一浸咗水，只能夠係2個鐘頭內就要隔水備用噶啦。咁啊，千祈唔好養水，因為咧一遇到水咧，長時間浸水咧就會有一啲毒素出嚟噶啦。真係分分鐘致命。我之前拍咗段片咧，就係講浸發木耳嘅方法，有興趣可以睇翻我右上角嘅。OK， 嗱，咁我哋處理佢嘅時候咧，就未洗之前咧，你 check 一 check 佢。正常嚟講咧，就冇咗嗰粒硬轟轟嗰粒嘢噶啦。咁浸開木耳嘅就會知我講乜噶啦。嗱，咁你會見到特別新鮮啦。好處咧就係我哋唔使話花時間去浸洗佢啊嘛，即係去浸發佢嘅時候就唔使話等啦。大家放咗落去，我哋輕輕check 一 check 佢有冇一啲位置硬硬地啊咁樣。正常呢啲新鮮佢買得咧都好正噶啦。OK， 嗱，得閒要食翻啲啊通血管啊。咁我哋第一個步驟咧，咁梗係過一水啦。呢啲水我哋唔要先。嗱，咁啊留翻少少水咧，你就好洗啲。咁啊落翻啲生粉啦，生粉好緊要啊，千祈咧就唔好話落鹽。咁啊生粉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吸附性啊嘛，係一定要捽喎，你唔好就咁揦下佢算。因為呢啲始終都啲木嗰啲嘢，所以比較上係污糟嘅程度咧就會高啲咁啊。捽咗一轉之後咧，嗱，我哋懶少少啊，我哋咧直接咧加翻大概些少糖落去，用糖落去散佢。咁糖嘅好處咧，其實有一樣嘢咧就係可以清除下一啲木嘅唔好味道啊。即係好似洗冬菇咧，我哋都會用一啲嘅砂糖去洗嘅。嗱，咁我哋就一次過洗埋佢，過翻浸好晒咧，就長氣少少，做多次俾大家睇。狀態就咁樣嘅質地嘅，千祈唔好浸水，摸清楚啲有硬嘅地方，記得剪咗佢。同埋咧，我哋記得撳一撳啲水喎，盡可能都印乾晒水就最好啦。OK， 嗱，有陣又俾人話我長氣啊，不過是但啦，最緊要大家安全咁食用就最好啦。一邊喺度浸呢啲腐竹，一邊咧我哋就開埋啲碼咯。嗱，咁啊呢次咧咪有啲葱嘅去開街市，我哋咧唔好切啲葱花，我哋咧反而切翻啲葱粒。咁啲葱粒有咩好處咧？咁啊除咗可以要嚟提色之外咧，其實佢都可以用嚟開鑊嘅。不過咧我哋咧就要切翻粗啲，因為咧一遇火咧佢好容易燶。OK， 咁啊雜菜離不開我哋梗係切翻一啲嘅甘筍片啦。甘筍片咧一嚟個餸又靚啲，二嚟咧佢有啲胡蘿蔔素咧，又係對隻眼啊啲嘢都係非常之咁好啊。咁啊薑片唔少得啦。OK， 我哋又做翻4-5片俾佢，咁就夠晒靚啦。
最後咧，我哋就切埋呢一棵係咩嚟啊？大家知唔知啊？呢一棵咧就係蒜心啊，非常之咁長，係啦。咁其實如果你係唔中意食蒜心嘅，你可以用啲西芹嚟代替。咁我哋咧買蒜心嘅時候，當然就係揀翻一啲青 BB 嘅啦，因為咧其實佢好容易老㗎。點先為之老咧？嗱，我開一條俾大家睇下。咁佢呢個頭位啦，如果你拍斷佢咧，你會見到佢有啲好粗嘅纖維，呢啲咪老身啦。嗱，睇下先，好容易會斷開嘅。咁呢啲咪就係靚後生嘅蒜心咯。最怕蒜心嘅就係咧多渣，係啦，就好似啲西芹冇刨皮一樣。嗱，不過個頭咧，我哋都要切咗佢些少先啦，一寸到啦。我都知道好多人咧都會比較少食呢啲嘢，所以越係少食嘅嘢咧，得閒咧食翻多啲就穩陣啲。嗱，個頭我哋唔要㗎啦，嗱，粗少少，唔好話我浪費啊。咁我之後可能用翻你唔知嘅啫，係咪？OK，嗱，咁就個心個頭唔要，個尾唔要，咁我哋咧就將佢切斷就 OK 㗎啦。最後要介紹翻嘅咧，就係建議大家得閒都食下我哋呢啲咁嘅粟米心啦。咁粟米心咧，我自己就中意啲唔係話太細條，就啱啱好一隻手指。咁因為咬落去就脆卜卜。嗱，呢啲嚟講咧，我就會覺得係大條咗少少，唔係咁似粟米心噶啦。同埋如果可以嘅話，之前我做過一煲叫龍鬚茶，可以買啲大概係咁大條嘅一啲粟米咧，就攞佢啲粟米鬚嚟去煲水啊，非常之有益啊！又我黐翻條鏈接俾大家啦，係啊，得閒4季都飲得嘅。如果你見到佢有嘅話啊，嗱，咁啊成包車晒落去噶啦。開好晒啲碼咧，我哋就睇翻煲腐竹浸成點啦。咁其實呢啲咁嘅腐竹最緊要係浸得夠透。咁點先為之透？你見到佢越白色嘅咧，其實基本上就越透。摸落去仲有啲硬地、啪啪地嘅，就唔好搞佢住，由得佢就浸透啲先。再等咗1分鐘左右啦，咁呢度真係10分鐘到就 OK 啦。因為咧，如果你浸得真係過分地淋晒，好似呢啲咁咧，我驚一陣炒嘅時候咧就好容易爛晒。咁個地步去到嗱，你又剪得開佢，咁就 OK 啦。咁裏邊咧可能仲會有少少硬嘅，咁我哋都唔好理佢咯喎。咁啊，寧願有少少輕微嘅硬身，咁我哋就好揦翻起佢啦。咁揦佢嘅時候咧，我哋咪盡可能隔翻啲水佢啊，咁就印翻乾晒水佢就最好啦。因為咧，好啦，嚟到出水嘅第一擊。嗱，由於咧即係睇下你想食清唔清啦，咁我哋想啲嘢好食啲嚟到出水嘅，落翻少少鹽落去，油鹽水梗係落翻啲油啦。因為呢啲油咧真係可以烚啲菜咧就會係叫做脆綠啲，咁咪落翻些少嘅油鹽落去。嗱，第一樣要飛水嘅咧就係呢一啲粟米心啦。因為咧都比較厚身粗碌啊，咁我哋就出佢，烚到佢啱啱好緊熟先。烚咗大概2-3分鐘到，你會見到啲粟米心咧輕微有少少變色咧就 OK 嘅啦。嗱，因為咧其實真係唔好話烚得太過熟，烚得太過熟咧就唔得爽噶啦。所以會見到佢變到有啲黃啦，同埋咧會有少少輕微嘅軟身跡象咧就可以起得啦。跟住第二個出水嘅咧就係呢啲蒜心，最好咧就跟住個次序落，因為咧有啲就爛熟啲嘅，好似粟米心咁啦，咁就會烚咗先。咁第二個次序咧就係呢一啲嘅蒜心啦。咁蒜心咧就一嚟可以出到啲營養落去，二嚟咧佢就乾淨啲。咁之後咧依翻住個乾淨次序嚟排列，咁呢個出水咧就非常之有學問㗎。OK， 嗱，咁我哋烚到佢咧就緊熟啦，又係咁啊，去到呢啲咁嘅蒜心嗰啲位咧，都會變到有啲白白地色咧就 O K 嘅。嗱，就咁樣見到佢個心咧變到透明就 O K 啦。炒得太耐太腍又唔好食。第3樣要出水嘅就係佢啦。咁點解係到腐竹咧，唔係木耳先咧？因為腐竹乾淨啲啊嘛。咁我哋咧輕輕拖水就 O K 喎，又唔使話烚得太耐，拖一拖佢係等佢軟身啲啦，殺下菌咁就算噶啦，唔使話烚佢太耐。咁留意翻咧，做咗咁多工序咧，佢都仲係硬轟轟咁樣嘅，輕微咁硬就有少少軟咁啦，少少硬咁啦。最後當然就唔少得將啲木耳都要飛一飛水啦，咁啊唔會話嘥咗煲水。但係如果你一開頭烚咗呢啲叫做最唔乾淨嘅嘢，咁其他嗰啲嘢咪唔着數啊，就係咁啊。咁呢啲木耳啊啲咧，其實都好乾淨啦，因為嗰啲叫做新鮮嘅。我哋都係稍為拖一拖水 OK 嘅，越拖咧佢就越係腍身。
如果你想做得更好咧，拖完水你回翻凍水就更加理想，啲嘢咧就更加爽口咁啦。過完水咧，記得就揸乾晒佢水佢，咁就乾爽啲嘅。睇下佢幾爽，掂晒，我哋炒得㗎。賣路嘅時候咁啊，例牌啦，開翻隻靚鑊先。咁呢一次個鑊咧，我建議大家唔好話燒到咁熱咯，係啊，因為我哋用個沖嚟去開。嗱，跟手我哋可以落埋啲薑落去開埋佢啦，咁啊輕輕爆到有少少香味就 O K 啦。啲薑咧未必下下都要煎到咁燶嘅，係啊，聞到有啲薑味就 O K。好快已經聞到有薑味出咧，落翻啲粟米芯落去回一回鑊先。咁啊蒜心啦都加埋落去啊，稍為辣一辣佢啦。見到啲蒜心開始有少少啡啡地咧，我哋落埋啲甘筍。咁啊啲甘筍咧，我主要咧都係要嚟攞色嘅，所以咧就硬些少都無妨。咁啊雲耳啦，咁我哋喺最後咧先落啲腐竹落去嘅。咁啊趁住而家有啲時間，我哋就咪落埋啲味落去咯。啊，俾翻大概係1/3茶匙嘅鹽落去啦。落得鹽咧就落翻少少糖。呢個就好緊要啦，呢個係菇粉啊。你想佢好味咧，特別係啲素菜咧，俾翻少少1/3茶匙佢落去 ，OK 啦。咁啊喺佢噼哩啪啦之際咧，咁我哋咧就落埋啲腐竹落去啦。咁啊順便就撈勻佢啦。咁啊落咗腐竹咧，就要大家要小心啲咯，搞翻細些少個火先。如果你呢個時候見到佢可能啲腐竹太過多水嘅，你可能會見到有啲水分啊，咪收一收個芡咯。咁我哋咧想去更加香身啊、靚身咧，就翻少少嘅麻油落去。咁啊，其實最緊要咧炒親呢啲腐竹咧，想佢完整度好啲咧，真係溫柔啲咁樣去搞佢。啱啱冇乜點樣去睇火咧，今日開緊嗰啲調味料啲蒜心咧就有少少燶咗少少，冇咁靚仔。我哋啲好誠實，係啊係，唔係啊唔係。嗱，輕輕手嚟撈一撈佢，最後咧我哋仲有個味落嘅，我哋落翻少少嘅豉油落去，係啊，咁少少菇粉都唔夠啊，即係咁佢就香晒。好啦，大功告成，係美中不足就係啲蒜心有少少燶咗啊！唉，真係失敗。好啦，嗱咁就今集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食素菜，中意食呢啲配料啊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叻仔啦，支持下我哋香港嘅 One Man Band 創作。咁我哋咧就下集再見啦，拜拜啦！好啦，咁啊到咗片尾嘅時段，梗係試一試佢嘅質感啦。其實咧嗱，最緊要咧都係浸大嘅時間，千祈又唔好浸得太過硬，又唔好話浸得太過軟。你見我炒完之後咧，都係咁樣嘅狀態啦，所以一定要控制好嗱。呢啲位咪會硬些少，係啊，因為你個水咧浸得唔係咁好，就會有啲唔平均咯。嗱，浸得好好嘅就呢啲，係啦。咁如果你中意食腐竹嘅話咧，我覺得呢一個質感咧就好啱你嘅。OK，嗱試一試佢先。OK 啊，可以試下整啦，食嗰啲蒜心，大家咧都得閒都會有益啲啦，唔好揀擇食。OK，嗱下集再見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啊，拜拜。